經外料咁大份啊！我先唔好講下邊，假如全部都係粉，起碼面頭就有咁多嘢，哇！真係誇張，27蚊真唔貴喎。等我翻動嗱，呢啲肉丸我未食啊，牛腩真係力退。如果淨牛腩幾錢啊？等我睇下先啊！秘製牛腩粉麵22蚊嘅，大嘅我講緊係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！而家係晏晝嘅4點18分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，德政北路啊。咁啊，今集影片咧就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，然之後一個人拍攝影片咧，亦都係去揾觀眾曾經住過的地方嘅。今日會涉獵嘅地方係珠光路、東堤五馬路、站塘路、越秀南呢幾個地方係非常之多，其實都係喺附近嚟嘅啫。咁首先第一個我哋去揾一個我諗唔知揾唔揾得到嘅地方啊！我憑記憶係有嘅，就係珠光路嘅北約一行，觀眾係寫一行嘅嚇。咁啊，我上網查過，好似係叫一橫定係點咧？呢個唔重要。咁我哋去到先。首先第一，我喺地圖咧係揾唔到呢個地方嘅。咁然之後，但係我記憶中又好似同老婆去珠光市場買餸嘅時候經過見到嘅喎。咁究竟係點咧？咁我上網查過資料又真係冇。咁但係咧就查到唯一喺搜索引擎揾到一個資料咧，就係喺嗰度會有一個曾經有好多台山人居住嘅地方叫台山坊啊。咁啊有一個樂師喺嗰度住嘅。咁究竟係點咧？究竟會唔會俾人拆遷咗咧？情況係點咧？去到再講。第一站就係珠光路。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啊嚟到珠光路啦，咁啊慢慢揾一下，因為咧有好多巷仔啊喺地圖軟件度係冇記錄㗎。咁珠光路就唔係好長嘅啫，好在嚇，我哋慢慢行，慢慢睇，講下具體位置。喺前面呢度一直行轉過去就已經係珠光市場。咁然之後，我見到對面咧係有條巷仔，但我證實過就肯定唔係㗎啦。咁然之後呢邊過去咧就係珠光，我唔記得有冇路字啊，珠光路小學啦嚇。咁我會喺呢啲咁嘅橫街窄巷裏邊行下嘅。先行呢度先啦。呢度就叫做紅廟街、紅廟橫。咁啊，究竟紅廟係咩意思咧？我梗係唔知啦嚇。都係呢一種橫街窄巷。原先我以為呢條巷仔咧係一條好短嘅巷嚟嘅，咁啊，所以最初冇打算入嚟。但係咧，行到入嚟又幾闊落嘅噃。咁我決定嚇喺度嘗試一下揾下。哦，原來係掘頭嘅，咁啊冇啦嚇，證實咗呢個唔係。如果我哋見到嗰啲嗰啲街道啊貼住嗰啲路牌，咁我哋係會嘗試一下睇下嗰啲有冇嘅。咁又或者呢啲巷仔睇下先，呢個叫新福直街啊，睇上去唔似有喎嚇，行下先啦。呢度係新福直街，呢度叫珠光長興二巷。咁啊，睇下前邊有冇路行啊？新福直街前邊呢度，有個靚女揸架電動車出嚟咯。呢度就係二巷啦。咁佢哋呢度啲巷咧，就唔算話四通八達，連到好多嘅。咁啊，大多數咧都係一入嚟一條巷仔，見過冇咯，咁就可以出翻去。所以咧，我就決定咁樣揾嘅啫嚇。希望冇乜難度啊！呢條巷得意啊，個名叫水師新巷。所以點解我話珠光路呢度咧一定要行入嚟慢慢揾先揾得到嘅？就靠嗰啲地圖軟件咧是不能夠的。呢個叫江夏里，咁啊見到啦，已經係掘頭嚟嘅。至於呢邊亦是如此，都係掘頭嘅。咁我哋又出翻去啦。同大家講下古仔啊，點解我決定咁樣揾咧？事實上係有一次我應該喺越秀北路，我唔記得邊度啦。咁啊當時咧就
就又係揾一條巷喺眼鏡鋪嗰度嗰啲附近嘅。咁睇地圖軟件都係冇嘅。咁最尾我係點咧？我係問嗰啲當時仲要做核酸㗎，問嗰啲保安哥哥，保安哥哥好客氣咁話咗俾我聽喺邊度。一去到就揾到啦。咁今日如果有機會咧，我都會問下啲老街坊啊，或者保安哥哥，睇下佢哋知唔知嘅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始終都係嗰句啦，要自己行先係揾到嘅。至於對面咧，就係珠光路小學啦，啱放學嗰啲小朋友。咁如果再行咧，其實就已經係會去得到珠光市場噶啦。咁啊向左轉咧，其實就唔係珠光路嘅。咁啊，我估㗎咋應該咧前邊係有一個咧嗰度灰灰地色嗰個位置，黃黃地色嗰個位置咧，我憑印象就喺嗰度嘅。我哋去嗰度睇下先。話說係咁嘅，因為咧呢度有個大樓盤啊，粵海集團㗎，咁啊所以咧有好多路啊係唔見咗都唔出奇嘅。咁至於呢度咧係有寫呢個紅廟前社區嘅歷史嘅，咁啊會唔會呢度啊？不過啱先我哋都入過嚟㗎啦，啊廟咩啊祖廟前社區啊，唔係紅廟前社區，個水師後街。因為鴉片戰爭得名㗎嘛，原來係八旗兵水師操場而得名嘅。至於我咧就繼續往呢個方向行啦，呢度叫十貴府，一個好勁嘅樓盤嚟啊！喺得市中心有得咁大嘅樓盤咧，好犀利嘅。粵海集團咧喺附近咧有好多好勁嘅樓盤啊，一直翻到去。北京南嗰邊咧，亦都有一個起緊啊！咁啊，再嚟，我哋繼續往前邊行。話說事情係咁嘅，咁我媽媽係台山人嚟嘅，其實咧佢有好多即係佢嗰邊嗰啲長輩啦嚇，都係喺呢度附近住嘅。咁啊，包括我外公都曾經喺度住過一段時間嘅，都有啲感情嘅。但係咧，當時可能嚟得呢度比較少，而且我太細個啦，我真係唔知喺邊個位置，又或者已經俾人徵用咗啦嚇。咁啊，憑印象係呢度吧，我哋都行入嚟睇下。呢邊咧就有呢啲咁樣咁舊嘅屋嘅，但係咧我就揾唔到門牌。咁啊，同埋咧今日呢集影片咧，其實我哋而家揾緊珠光路呢個地址咧，其實好老實講都係打定輸數㗎啦。咁啊，但係既然都嚟到又喺市中心，咁啊，梗係附近行下，而且還好啦。珠光路就不是太長的。佢嗰啲橫街窄巷都唔好多。如果咧鏡頭正前方喺度行過去咧，已經係元江路㗎啦。咁嗰度就肯定係唔啱嘅。呢啲舊屋啊，會唔會係以前觀眾住過嘅地方咧？但係真係睇唔到啲巷名啊！呢度咧就叫做和平橋啊，和平橋啊，終於睇到個門牌啦！我嘗試喺呢度穿翻過去，因為珠光路係應該係東西走向嘅一條路嚟嘅。喺嗰個方向我已經證實咗，肯定唔係珠光路嘅。呢度唔知有冇路行咧？嗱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已經見到個門牌上面已經寫住文德南路啦，咁肯定係唔啱嘅。我哋喺呢度出翻去一直往前行，向左轉出翻大路。咁我相信真係好大機會咧，係俾呢幾棟咧呢啲咁嘅高樓大廈咧徵用咗啊嗰個地方。咁徵用咗咪冇啦笪地係咪先？唔出奇㗎，係啊。譬如喺我右手邊呢棟樓咧，都係和平橋啊。咁因為喺我搜尋軟件上邊咧，係確實揾到北約一，唔知係巷定係橫呢個地址嘅。好啦，唔知算唔算好彩，我揾得到呢個嚇。呢度咧就係祖廟前或者叫祖廟前啦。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咧，其實就係6號線，係啊，又係6號線嘅。等我睇下呢度揾唔揾得到觀眾揾過住過地方先。呢度係養中街，就應該唔啱噶啦。呢度係萬福路，亦都唔啱嘅。咁我估應該嗱呢邊已經係站塘路嚟啦。廣舞台啊，同埋呢個地圖已經寫得好闊啊，佢冇好啲
細嘅路名咯。唔好理佢啦，我哋繼續行啊。不過咧，如果再繼續行咧，已經翻到去北京南嘅咯喎。至於面前呢度咧，珠光市場。至於面前呢度咧，我睇見個路牌係寫住普慶街，咪嗱有車出得到嚟嘅噃，但係裏邊咧全部都係呢啲大型嘅樓盤喎。咁睇嚟都係冇辦法啦嚇，地圖軟件又揾唔到，咁啊只能作罷啊！因為珠江路咧已經差唔多俾我行晒，再行咧就已經翻到去北京南㗎啦。咁因為仲有幾位觀眾咧係有要求拍攝嘅地方嘅。咁啊，我哋去下一個地方啊，只能係我哋會去站塘路。嗱，我哋要去站塘路呢個地方咧，相信就應該係可以揾得到嘅，因為觀眾咧就已經俾咗門牌號碼我㗎啦。咁而且咧係大路裏邊，就唔係巷仔裏邊嘅。咁而且係12號，應該比較容易吧，就喺前邊轉左嘅啫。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嚟到站塘路。話説其實今集影片係咁嘅，觀眾提出咗好多要求嘅，大家咧都想睇下越秀南啊、萬福路呢啲地方啊。咁但係咧，呢幾位觀眾又冇俾到具體地址。我哋而家梗係先滿足咗有提供具體地址的觀眾啦。咁我哋完成咗之後咧，就翻過嚟越秀南路啊，各種再睇嘅。至於對面咧，已經係2號嚟㗎啦。如果對面係2號嘅話，即是我哋要揾嘅12號就應該喺對面啦。咁啊，呢度係2號嚟嘅，應該成棟樓都係2號嚟嘅。至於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嘅身後邊咧，就係5號。咁相信再往前行少少就到得到㗎啦。因為今日咧要揾嘅地方咧都係好集中㗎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就咁樣決定嘅啫。唯獨係第一個嗰個，我係點都揾唔到地址咯。你先睇下會唔會係呢一棟樓先嚇？呢度站塘路8號至20號。咁問題就嚟啦，我點樣入得到去咧？保安叔叔會唔會喺裏邊攔住我咧？機會係非常之大㗎。咁換而言之咧，其實12號就喺呢一棟樓啦。咁啊，至於邊個門牌號碼咧，我當然唔清楚啦。咁我睇下呢度有冇路過去先。咁按道理應該喺呢個門口入去嘅嚇。咁我哋入唔到就喺旁邊呢度側邊睇下啦。上邊呢度咧，原來已經有加裝咗電梯嘅咯喎。咁外邊嗰度咧係一啲公司或者部門使用嘅。呢邊咧就似係居民樓居多。同埋前邊咧，我哋見到係有一個乒乓球台，乒乓球台後邊咧係冇路入去呢棟樓裏邊嘅。佢足有一棟樓咁大，同埋我只能睇得到咁多啦。咁至於邊一格係12號咧，我真係愛莫能助。咁我估嘅咋嚇，應該會係喺靠近另外一邊嘅。咁我就只能過翻嚟呢度再睇下啦。站塘路8號至20號係喺呢個門口入去。咁我相信應該以前都係咁樣樣嘅。有個阿姨看住阿姨唔好嘢啊！即係按推測就嚇，應該係比較近中間，大概呢個位置啦，12號。咁啊，門口咧係有警察先生嘅停車位嘅。咁喺呢度就望上去好多屋咧，都係有防盜網嘅喎。咁啊，入住率係比較高嘅。冷氣機見得到係好多嘅。呢個角度更為清晰喎。外牆冇乜點翻新過㗎。應該係9層樓高啦，全部都有防盜網，大家睇見啦嚇。咁我只能睇得到咁多啦嚇，真係冇辦法。好，咁我又當完成咗一位觀眾嘅願望㗎啦嚇，因為真係入唔得到去，阿姨會喐我嘅。咁接落嚟下一個環節咧繼續嚇，咁東堤5馬路。呢位觀眾係琴日留言嘅，非常幸運啦嚇。
我講我非常幸運啦。咁啊最初咧，我收到呢個要求之後咧，我發現點解會有東堤嘅咧啊？咁啊唔係得西堤嘅咩？咁啊好明顯係我唔識路啦嚇，其實係有嘅，而且東堤五馬路我都揾到啦。咁啊相信唔會好似第一個咁樣珠江路嗰度咁樣揾唔到，快行。東堤五馬路係要行翻轉頭先啱嘅嚇。喺前邊往左轉，經過以前嗱，而家就叫屯一大廣場地鐵站啦。以前咧，即是話越秀南客運站嗰個地方過去嘅。咁啊喺邑翠路有東堤1、2、3、4有冇一咧嚇？我唔知有冇一啦。2、3、4、5嘅五馬路喺東沙角附近嘅。鏡頭嘅正前方就係以前嘅越秀南客運站大概位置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同老婆嚟過幾次啦，都係會有一個以前舊嗰啲巴士電車嘅展覽嘅。外表係保留得比較完整嘅，但係至於車裏邊有咩睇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其實係冇乜睇嘅啫嚇。咁大家如果翻到嚟咁啱經過喎，上去望望也不妨，因為咧裏邊有好多已經係改造咗㗎啦。咁同埋都會寫住好多唔同題材的內容啦嚇，我只能講到咁樣啦嚇。最古舊面前呢一部咯，去天平架好似係109巴士嚟嘅。咁至於我哋咧110啊嚇，111係。咁至於我哋要揾嘅東堤五馬路咧，就喺前邊往右轉，經過邑翠路咁就到得到㗎啦。至於面前呢度咧，就係地鐵站嘅所在地，係不知不覺又翻嚟5號線啦。咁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，就應該係可以去往大沙頭嗰個方向啦嚇。路名叫咩啊？死啊！我都唔記得咗。睇地圖終於記得啦，廣九大馬路穿過越秀南就去到廣九大馬路。至於我哋要揾嘅地方就喺呢度啦。咁觀眾咧係有提供地址嘅，20號啊，咁啊應該仲喺度㗎嚇，因為嗰啲路仔咧，其實通常有路名，即係嗰條巷個名仲喺度嘅咧，就門牌就會喺度㗎啦。咁啊，希望我嘅推測正確啦嚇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，仲有幾分鐘就到㗎啦，300幾米嘅。呢個地鐵站都大嘅，6號線啊嘛。咁我之前亦都講過，6號線周邊咧好多嘢，6號線周邊好多嘢玩嘅，咁有好多嘢食嘅。如果嚟到呢度咧，呢幾間餐廳都唔錯嘅。嗱，又有食維鮮啦，係咪啊？食宵夜又有財神美食啊，未試過。反而後邊一個潮發牛肉店咧幾好㗎嚇。繼續往前行，向左轉就去得到東堤五馬路㗎啦。應該喺對面嘅，大概可能前邊白色嘅車嗰度咧，過咗馬路先。呢度就有人打籃球喎，應該唔係一個學校嚟嘅。咁喺附近咧，好多屋啊，好多地方啊，都好似我哋先嚟到珠江路咁樣咧。全部咧變成咗呢啲好高大嘅樓盤啊，又或者係呢啲商業用途嘅地方嚟嘅。咁原先嗰啲路咧就已經嗰啲屋啊已經拆咗好多啦。譬如好似呢啲咁咧，全部都係做貨運嘅。咁啊還好啦，東堤五馬路咧就還在嘅。咁啊喺前邊入去，我哋都見到路牌㗎啦，20號啊。希望我嘅推測係冇錯㗎啦嚇。咁啊睇下右邊嗰邊先嗱，我估㗎咋，我未揾到門牌，我估應該會喺呢邊嘅。咁但係咧，越秀區嗰啲門牌咧，呢一邊啊，其實以前呢邊算東山區嘅，有少少似西關咁樣，唔係太規範嘅啫，揾唔到啲門牌啊，真係好得意。會唔會喺呢度入去咧？呢度入去應該唔啱嘅喎，行下先咧。入到嚟呢度竟然係咁樣嘅喎，咁舊嘅喎啲屋，中間又有乒乓球台嘅喎。嗱，呢度我見到用油漆寫住22，我唔知後邊係22號吧。咁會唔會喺呢度咧？我哋行翻過嚟呢邊睇下先。呢邊，但係咧按道理呢度已經唔係五馬路，呢度可能係4馬路嘅。點到啦？行去先好近嘅嚇。呢度睇下門牌，呢度係4馬路喎，唔啱喎。
咁啊應該要過翻後邊個格啦嚇。咁會唔會20號係呢一棟樓即係打包運貨貨運呢棟樓咧？又冇咗。既然咧，如果前邊往右轉唔係嘅話，咁我哋只能推測係往左轉啊！呢度都睇唔到門牌喎，呢度竟然係賣執垃圾嘅啫喎。呢邊又睇唔到門牌，哇！點解今日咁黑仔嘅咧嚇？又會咁樣？呢度我企緊呢度真係就已經係五馬路嚟㗎啦。咁又會唔會係呢一棟咧？行下先啊！好，嚟到我終於隱約見到一個門牌啦，不過啲字咧好難睇啊！我見到嘅係19號，係啊，東堤5馬路19號。咁究竟20號喺邊咧？按推測咧，應該就喺對面嘅，但係咧就係變咗呢一棟大樓咯喎，呢度係叫做日海華庭喎。等我睇下先，呢度東沙角35號。咁我會嘗試一下兜住呢一堆建築物兜個圈啦。東堤5馬路13號，我見到附近咧好多呢啲貨運嘅，呢個咧係運去越南㗎。至於呢邊嘅門牌睇唔到啊，真係睇唔到啊，係。呢度我哋就出翻嚟大路啦，咁啊東沙角路29號，我會喺前邊呢條路仔再入去兜多一次，因為真係唔係好死心，我冇理由今日咁多地方都揾唔到嘅。咁但係咧再往前行少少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，就已經係去到大沙頭嗰個叫做江灣大酒店嗰度㗎啦。最後的希望就喺呢度啦，睇下揾唔揾到。咁如果冇咧，咁啊只能係可能真係俾先頭嗰個樓盤啊拆咗啦嚇。睇下先，一個好消息，一個壞消息。好消息我唔講啦，壞消息就係呢度係東堤4馬路，即是換而言之，我而家企緊呢度咧就係4馬路啦嚇。咁換而言之，東堤5馬路就已經係冇咗㗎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係要揾嘅地方全部都喺齊度，全部都係揾唔到，就算揾到嘅都係入唔得到去嘅。咁而且仲有一個更壞消息咧，就係而家已經開始落雨啦。咁我帶大家喺附近行下啦，因為有觀眾仲話想行下越秀南啊，又或者萬福路嘅。咁至於今晚嘅晚飯，我有幾個選擇嘅。第一個咧，我會翻越秀南嗰邊有個食牛三星湯，不過嗰啲咧就對身體有點而負擔。第二個咧就係大名鼎鼎，我亦都係去過好多次嘅萬福路嘅煲仔飯。咁仲有好多嘅，因為呢邊附近咧都係啲老城區，有好多好好嘅餐廳嘅。不過啲太撩楞，我就費事去嘅。呢度附近係好特別嘅，大家睇下前邊，既有後邊嗰啲咁高嘅住宅啦，又有前邊呢啲瓦片屋啦。有啲咧就喺度搬緊貨啦，有啲咧又係賣餸啊，市場嗰啲咧，有啲咧又喺度嚟呢度嚇，仲要食下豬腰水嘅添嘅。咁呢邊就係咁嘅感覺啦。好，咁我哋離去啦，我哋過翻去萬福路嗰邊行下先啊。咧，我哋翻去越秀南路啦。先頭我睇錯路啊。咁如果我哋要去萬福路咧，其實係要經過越秀南嘅。咁啊，我哋會沿住越秀南呢度一直往北行，然之後轉左咁啊過去萬福路。咁啊同大家睇下。至於食咩咧，事情係咁嘅。咁啊，琴晚咧上一集啊，我哋咪買咗幾隻大閘蟹嘅。咁老婆咧專程留翻俾我，仲煲咗嗰個雪梨糖水添，諗起都嘴喐啊嚇！咁我會食少食，咁所以咧應該係會行下先啦嚇，我都唔知啊嚇。前邊有嗰個牛三星湯，我又唔想食到咁 heavy 啊！牛三星湯隔離有個雲吞麵鋪，我又唔想集都食雲吞麵鋪，好糾結㗎嚇。咁點都好啦，一路行一路講。哇！呢度又有一個新樓盤喎，呢度附近咧真多啊！其實我個頻道咧拍攝咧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見到咁多呢啲新樓盤起咗嘅啫。越秀南路
已經變成咁樣。我有一段時間冇嚟咧，嗰啲樓盤啊一個一個咁樣落成，大佬點賣得去啊？我都唔怕講啊！而家咁嘅環境，唉。嗱，呢個咧係我其中一個想食嘢嘅地方嚟嘅。炒河粉5蚊嘅早餐價嚇，又有飯食嘅，咁啊又有外賣嘅，呢啲係一碟碟雞嚟嘅。至於繼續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個牛三星湯嘅地方啊。不過唔知咧而家仲喺咪度，因為呢度都拆成咁樣啊嚇。唔知咩公司做嘅呢個樓盤。同埋咧食得腸粉多，如果唔係咧呢個都係其中一個選擇嚟嘅。各位觀眾，如果翻到嚟廣州咧想食腸粉咧，呢一間連鎖式嘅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咯。嗱，越秀南啊都唔知算唔算行過啦，簡簡單單經過就算啦。咁牛三星湯我唔去食啦嚇，對身體負擔太大啦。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啦。我哋而家正準備轉過萬福路啊，不過唔去還唔去啊！食牛三星湯嗰間鋪頭咧就喺嗰度嘅嚇。即係啱啱嗰棵樹遮住咗，應該係叫滋味館吧嚇。最好食就係牛三星湯啦，不過我就唔中意佢啲藥材味不是太夠咯。至於面前咧就係越秀南路嘅路牌咁啊，呢度咧就係起緊嗰個樓盤啊，咁近地鐵站啊，我睇啊。萬福路係一條好有趣嘅路嚟嘅，佢係會一路去延伸到去大概係三角市市場咁滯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另外一邊咧又可以去得到海珠廣場咁上下嗰個位置啦。咁好多咧都係呢啲賣帽嘅鋪頭嚟嘅，既會有批發㗎啦，又會有零售。零售咧主要係賣嗰啲貨板嚟嘅啫。咁啊，好多款式都有啦嚇，而且價錢我講貨板啊，一啲都唔貴。咁啊，貨板當然就唔會太貴嘅。咁啊，我記得咧喺呢度有個騎樓係好有趣啊，佢係彎㗎，好長㗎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認知嘅萬福路啦。同埋呢度係會有一個教堂。咁但係如果講到最熟悉嘅咧，就梗係煲仔飯啦。好似對面咁咧，嗱，全部都係賣帽嘅，咩乜乜帽業啊，乜乜乜帽世界啊咁。至於呢邊啊，亦是如此。有啲係會有手物賣嘅，有啲仲咁新嘅鋪頭啫嘛。其實都係賣帽嘅啫。嗱，前邊呢度亦是如此啦。啊，咩款式都有啊。仲有隻貓添，貓都想戴帽。呢隻乖嘅喎，咁呢度呢啲帽咧係會發往全國各地嘅。咁因為咧先頭我哋見到咧，佢係會有嗰啲物流車啊、物流公司嘅，咁喺呢度發去咧好易。到夜晚咧，呢條路咧全部都會停滿嗰啲貨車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喜歡睇騎樓嘅話咧，翻到嚟萬福路呢度咧，亦都係有得睇好多，而且佢夠長同埋夠闊，就唔似話我哋有時翻到去西關啲咁咧咁窄嘅。而且大家睇下呢度啊，啲騎樓咧，佢嗰啲地鋪咧係好多嘅，唔似話翻到去西關咧，佢係好連續嘅，唔會話中間斷開咁嘅。嗱，嚟到呢度先至斷開。咁至於喺呢度過去咧，一轉翻過去，其實就已經係珠光路嗰個方向㗎啦。繼續行仲會去得到文德路同埋德政中路添。咁我會繼續行嘅，繼續行呢度都仲係萬福路嘅。咁中間呢度斷開咗咯，喺呢邊轉過去咁就德政中路㗎啦嚇。至於我先頭講咧，有兩個好得意嘅騎樓咧，大概就係呢個位置啦。佢係喺呢個轉彎角位㗎。咁中間呢度整路添，真係諗唔到啊嚇！又或者呢一邊亦都係，我記得有一位好忠實嘅觀眾咧，佢就話佢曾經住過喺呢度。咁後邊好似仲有一個更闊嘅我唔知我有冇記錯啊嚇！一路行一路講。
終於嚟到接壤差唔多北京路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先頭我都記錯啊嚇。我話嗰個騎樓好特別嘅咧，其實係我而家企喺呢度。咁喺呢度就有個餐廳，梁記西關梁記魚蛋粉喎，可以試下就佢啦今晚。好，我入咗嚟呢度啦，呢度係食粉麵嘅，價格親民，豐儉由人，繁體字喎，元龍臨夏路店喎，萬福路175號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就應該係嗰位觀眾講佢曾經住過地方嚟嘅添啊嚇。咁呢度咧餐牌咧就簡體字嚟嘅。咁呢個有繁體字喎，好特別喎。咁我咧就要個雙拼，咁係要咗一個大嘅牛腩拼魚蛋嘅呢個27蚊嘅。咁除此之外，其實仲有好多嘢食嘅，魚蛋粉啦、潮式三寶啦、撈麵啦都有喎。咁至於我咧係要河粉嘅，有一粉啦、麵啦幾拼都有嘅。河粉啦、桂林米粉啦、細米啦，同埋竹升麵都可以揀得到嘅。同埋咧呢度係有一睇 TVB 嘅TVB 嘅新聞嚟嘅。咁仲有咧地方唔算好大，有少少似港式茶餐廳嗰種感覺嘅喎。咁我唔食咁多，因為今晚翻去仲有大閘，真係驚呆了咁大份啊！我先唔好講下邊，假如全部都係粉，起碼面頭就有咁多嘢，哇！真係誇張。27蚊真唔貴喎，等我翻動一下先啦。呢度係牛腩，呢度係牛丸，呢度我估係魚蛋吧嚇。呢個咧魚餃，仲有幾片炸魚皮，一條生菜。下邊就應該係粉嚟嘅，我仲有魚肉卷嘅喎嚇，好過去食嗰個牛三星啦，係嘛？睇嚟呢度抵食嘅喎嚇，試下啲湯先啦。我飲呢邊咧冇咁濃重嘅腩汁味嘅，咁呢邊就應該比較濃嘅。跟住哇幾多牛腩，試下牛腩咯。哇，炆得好腍，好腍啊！嗱，呢啲肉丸我未食過，牛腩真係力推。如果淨牛腩幾錢啊？等我睇下先啊！秘製牛腩粉麵22蚊啫，大嘅我講緊係好過翻嗰啲米芝蓮啦，係咪？淨係個牛腩已經超值啦！哇，有幾多？勁，好選擇，試下呢個。嗱呢個咧就稍為硬咗啲啲咁多啦嚇，稍為呢個係真係雞蛋挑骨頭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咁樣硬咧有個好處係咁喎，當你浸個湯以後咧，都唔會話變到好腍嘅。有啲直落口第一啖好脆，但係咧浸完湯之後咧，就好似變咗一片糊咁啊！係啊，呢個咧我保證一定會。冇錯。再試下呢個大粒嘅牛肉丸係，哇個魚皮好好食，一定要浸湯，係啊！佢牛肉丸嘅味道咧好特別嘅喎，又唔似話平時我哋去嗰啲潮州魚蛋鋪嘅喎，你有牛味啊肯定係，但係又唔係因為有腩汁所以導致嘅。接過嚟試下呢個，我最中意食呢啲粉，樣樣都有啲係啊！同埋咧，坐喺呢度咧，睇住 TVB 新聞咧，嗰種感覺真係有少少好似去咗香港咁樣。呢個咧唔好散嘅，有時候咧我哋食起身咧，你啲肉卷係好散嘅，又或者咧有一種好怪，好似有肥豬肉咁嘅味，呢個都冇，呢個都好好啊。反而咧牛肉丸咧，我就覺得好似不能講叫差嚇，即係只不過擺呢碗度咧，好似就失色咗少少。咁至於魚蛋咧，其實我不時係歡食魚蛋嘅，啲嘢我亦都唔講佢有幾好食，因為我唔係太歡食。有時候咧，如果一揀咧，我會飛魚蛋，都彈牙嘅，係啊，唔會有嗰種好硬嘅感覺嘅，或者好膠嗰種感覺嘅。爭啲唔記得咗呢個魚皮角先，我係好中意食魚皮角嘅一個人嚟嘅。咁其實咧，我係中意食雪藏嗰種啊。喺屋企打邊爐嘅時候咧，會買一盒翻嚟，然之後咧，大多數因為我食咗一行，佢會有4行嗰種咧，我會食咗一行嘅。呢個可唔可以好食咧？好食，有魚味，同埋嗰種魚嘅腥腥哋嗰種鮮味都有。呢度真係
無意之中的好選擇喎。其實係咁嘅，每一次經過萬福路嘅，我都想嚟試下嘅。咁就係因為同老婆兩個人咧，佢又唔係太喜歡食啲小店嘅，佢中意坐低點菜嗰種嘅。呢個可以下次同佢嚟試下。哇！個炸魚皮咧浸過啲湯之後咧，仲嘢味啊！果然係唔錯。接落嚟試下粉啦，我判斷啲河粉用得好唔好咧？一個餐廳嘅河粉用得好唔好咧，就係佢冇用優粉。只要佢冇用優粉，我就會好滿意嘅。佢呢度冇用優粉，整件牛腩，哇！配合埋好正啊個牛腩，仲有少少炸蒜粒嘅應該係。嗰個蟹都唔知點食啊！下次真係可以再一試再試，唔使次次去做煲仔飯啊！有啲腩咧，牛腩啊，雖然佢唔係好肥嗰種啊，但係咧唔韌嘅喎。呢個真係好，食埋呢嚿要落啲辣椒醬先啦。超啦！除咗辣椒油咧，佢仲有酸蘿蔔嘅，酸蘿蔔我唔落啦，試下啲辣椒油啦。哇！攞啲牛腩去點下佢，真係好多喎，份量好足喎，啲牛腩。好香啊！嗰啲辣椒油，好香好香。哇！不過好辣，好啦，嗱，我慢慢食飽之後再帶大家喺附近行下嘅，好大嘅呢嚿。但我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咧，咁啊真係絕到不能再絕啦！先講下嗰啲炸蒜頭粒先，咁佢係唔會好重油益味嘅，香嘅，又恰如其分，唔會落得太多。因為如果俾用我呢啲人落咧，我一定落到好多。最緊要夠濃味啊嘛，冇啊啱啱好。咁牛腩係最絕嘅，哇腍到不得之了。咁大家睇上去，但凡有食過牛腩嘅觀眾應該都睇得出啦。佢唔似話我哋去到嗰啲米芝蓮餐廳咧，我唔怕開名唔財記，好食都已經好好食嘅啦。但係即係仲係爭一皮嘅喎，咁交關嘅喎。咁魚蛋就正常啦，魚蛋正常啦，冇好工業味咯。係啊，炸魚皮都好食嘅，浸咗湯之後。係啊，大家真係可以翻嚟一試。既然講到咁好，講下具體位置。喺呢度過去就係文德路嚇，一路穿翻過去文德路。咁如果喺呢度過去咧，就係北京路地鐵站，即係養中街嗰個位置。咁呢度咧有幾件衫掛住咧，其實就係萬興煲仔飯，就喺萬興煲仔飯嘅斜對面。你認住呢個咁有特色嘅騎樓，係呢個彎彎曲曲嘅圓形半圓形嘅騎樓，咁啊知係叫良記。我好少咧會咁多次重複講一個餐廳嘅名㗎嚇，因為咧大多數觀眾都話：你講到咁好，我猛咁再提人哋個名唔係太好，除非係嗰啲老字號。呢個真係絕啊！一路都想試嘅，我其實係諗住去翻觀眾以前曾經住過嘅地方食個麵咁就算㗎啦，因為翻屋企仲有大閘蟹㗎嘛。而家大閘蟹唔知點啦啊！好啦，我而家翻屋企繼續食大閘蟹。呢個咧就係我嘅加餐啊！咁啊呢隻大閘蟹大家如果冇睇上一集咧，就我再講多次啊，10蚊。咁老婆同個女咧中午已經食過㗎啦，佢哋話都 OK，至少比上次好。哇！啱啱煮熟。仲未係好靚，咁佢又講緊哇好熱啊！哇好熱啊！啱啱烚熟嘅，因為哇唔得，我即係整起身好似冇上次嗰個咁好喎。哇！不過10蚊隻就唔好理佢啦。哇唔得！哇等等先，好換咗個角度，而家呢個角度應該遠呢啲啊。因為啱啱烚熟啊，睇下先，咁都 OK 啊。嗱，係咁樣嘅，得唔得？10蚊喎。嗱，仲有呢個，得唔得？10蚊喎，係嘛？至於呢邊咧，仲有一碗糖水，咁呢個係雪梨啊，琴晚喺簽口市場買嘅，
即係上一集啦嚇。至於呢個木瓜咧，就係早排喺西朗市場買嘅，我都唔記得使咗幾多錢啦。唔係西朗市場，係中市市場啊。總之就唔會貴啦。咁跟住啱先咧，我仲去剪咗頭髮啊。哇！一啲都唔甜，但係咧就有木瓜嘅清甜。呢碗咧，如果喺先頭嗰、個、粉檔咧，即係食粉嗰度嘅檔口咧，呢度賣幾錢啊？15、25都要啊！哇！究竟食木瓜可唔可以食大閘蟹嘅咧？應該係可以嘅，係嘛？咁啊10蚊雞大閘蟹同埋啦肺呢啲位置咧都幾乾淨嘅。咁啊腳咧就唔知點解少咗一隻啊，不過都冇所謂啦。咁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老婆講，佢話原來咁樣擺喺雪櫃擺咗一晚喎，足足都 OK 喎，都生㗎喎嚇。起碼佢哋中午食嗰陣一個星期，佢喺廚房講緊啦，一個星期可能爭啲啊嚇。嗱咁好啦，我話慢慢嘆啦，各位觀眾啊，下集見啦。咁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拜拜，係啊，呢度就係我屋企。